哋其中一個弱點，我哋就可以organic multiply啊！咩話？英文嚟㗎？係啊，即係中文有機可乘啊！有機可乘，咁我哋咪 organic destruction？ 即係咩啊？有機會搞破壞啊！哇！呢個人講嘅，而家世界乜都要講 organic 啊嘛！好啊，真係好。喂，咁咩啦？咁諗到點做啊？我諗到啦，你諗到啦嘛？係啊，咁去做啦喎！好，我哋去搞破壞啦！
要。咦，大家不如問下 Tiffany，其實佢咧，好似仲有啲嘢未同你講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，Tiffany？仲有一個秘密添。咦，你有個咩秘密啊？你都有秘密。係啊。雖然咧，我平時比較